媽嘅線啊！阿爸，阿爸，因為危險啊！阿爸。 今日我哋懷住沉痛嘅心情喺度悼念一位法律嘅捍衛者秦宇法官。佢相信法律係維護社會公義嘅最後一道防線。秦官為咗法律同埋正義奉獻咗一生。佢喺法庭上每一個判決嘅背後，都係對法治同人性嘅尊重。秦官佢不畏強權，無懼黑惡勢力，即使面對威脅，都從未退縮。佢又用實際行動嚟展示擔當同勇氣，激發人心對正義嘅希望。人都係中意睇到自己想睇到嘅嘢。你認為佢唔值得咩？佢係一個好爸爸，一個捨己救人嘅人。佢將自己嘅生命融入到對法律嘅信仰同對正義嘅追求之中，最終為咗拯救無辜嘅生命而犧牲。秦官用自己嘅生命，最後一次展現咗無私嘅奉獻精神。佢嘅離去係法律界同社會嘅重大損失。秦官，我哋會永遠銘記你，唔單止因為你嘅成就，更因為你嘅人格。你雖然離開咗我哋，但你嘅精神將會長存。但你仲認為佢係一個壞人，係個罪犯？我唔係法官，我只係一個警察。維維，點解你要同婆婆講大話嚇？我驚你知道我撞到邊個，你就會阻止我自首。我想講啊，
我真係唔想再連累其他人啊！我唔需要律師代表我淨係想自己承擔翻個責任。我知你大個仔，你可以自己做主，不過婆婆都會陪住你，我會喺法律嘅層面維護你嘅利益，唔好驚啊！好，繼續啦。走。一維，長官你唔可以咁嘅。俾佢講兩句，俾佢講兩句。仔，冇事啊，唔使怕，阿爸喺度嚇。我話晒俾佢哋知嗰日發生咩事啦。全部都我自己嘅責任，唔關你事。你哋攞咩 charge 嚟㗎？循一為觸犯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，我哋依家已經正式拘捕佢。我要保釋佢，同佢做咗擔保未？你估我唔知咩？被拒絕咗。嗱，顧及到有潛逃嘅風險，所以喺呢段期間咧，佢係唔可以保釋。我哋會將嫌犯直接係收押喺拘留所。帶佢走。有 Sir，唔使怕，阿爸實諗辦法。信我，信我啊！唔驚啦，信我。我有嘢要問你，翻去先講。唐軒，我咪同你講過，你喺休假期間唔好再插手查呢單案噶嘛。你咪一樣幫我攞到出境禁制令。我係收到情報採取行動，但係你係未經批准行使警察職權啊！你係咪嫌內部調查科啲人唔夠料砌你，你自己自動送上門啊？係我唔啱，但係揾到真兇都係值得㗎。OK， 嗱，單案破咗之後咧，我諗內部調查科嘅人見你做到嘢，交到差，應該唔會再咬住你唔放㗎。呢單案冇咁快完嘅，秦宇佢一直都誤導緊我。你唔好再節外生枝啦，好唔好啊？人哋個仔已經講到明啦嘛，佢老豆係唔知情㗎。嗱，仲有啊，你根本都冇證據證明秦宇佢係有份參與。如果你俾我翻工嘅話，我咪可以去揾證據咯。反正呢單案一直都係我跟緊㗎啦。OK， 嗱，我可以俾你查，但係你要應承我，唔好再針對秦宇啊，因為我唔想第二啲人咧覺得你喺度別有用心啊，明唔明啊？我唔會咁容易放過佢嘅。係咪你嗌一維自首？我正想問你啊，係咪你教阿一維隱瞞、講大話、呃我啊？佢撞到嘅係韓輝龍個仔，你覺得佢判咗入監，仲有機會行翻出嚟咩？係佢揾我㗎，佢好後悔、好自責，想為自己嘅過錯負責，咁樣唔係啱嘅咩？唔係應該咁樣做嘅咩？佢之前有咁多唔正常嘅行為，而家我有咗合理嘅解釋啦。我再問你一句嚇，你最好老實話俾我知，喺掩飾遺毀嘅過程裏邊，你有冇做過違法嘅事啊？你有冇連累過無辜嘅人啊？
我已經銷咗假，重新接受翻單 case。你冇要求我翻差館，即係代表今次係非正式談話。我只係想釐清幾個事實啫。對於調查方向就唔會有偏差，對於你個仔嚟講亦都公平啲。你唔反對啊？嗬？當日你一口咬定馬山堡就係偷車嘅賊，但係而家你個仔就嚟警署嗰度自首，話自己先係撞到韓江嘅人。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？可以，你聽清楚咯。當日我係同你哋講，我喺屋企附近發現馬山堡，而認定馬山堡係偷車賊嘅係警方，同我冇關。呢個答覆你滿唔滿意？我俾你睇秦一圍去咗醫院嘅 CCTV 畫面，你應承我會帶佢翻嚟警署嗰度協助調查，但係冇幾耐我就俾人實名舉報，要被內部調查。我約見韓烈嗰一晚，你都要約我。你同我講，你已經出現喺我屋企附近，所以最有理由見到我同韓烈一齊嘅人係你。但係實名舉報我嘅係周樂文律師，成件事你真係一啲都唔知道，真係有咁啱得咁巧？投訴機制對舉報人係嚴格保密，你唔應該向第三者披露。我作為法官，當然唔會犯例，但係鑑於今次我哋係非正式談話，頭先你講嘅嘢我可以當冇聽過，但係我都要提下你，違反保密制度係要負上紀律嘅責任。秦一圍嘅口供已經清楚咁交代咗意外嘅時間同埋地點，但係當晚係你親自嚟到警署嗰度報失架車。根據記錄，你話架車係朝頭早10點左右俾人偷嘅。我想知道你點知道架車係10點幾俾人偷嘅咧？我想釐清嘅係你所講嘅同你個仔秦一圍俾嘅口供當中有咩分別？我同佢係親屬關係，除非你主動披露供詞，俾我知道佢冇喺誤導嘅情況下作供，否則我唯有援引免責權，避免作出對佢不利嘅陳述。秦官果然係秦官，多謝你配合我。呢件事未完，我仲會翻嚟。好聽。嗱，你唔好介意啊，好耐冇彈啊。我係想咧，藉住呢首歌，祝你破案成功。
真兇係落咗網，但係幫兇仲逍遙法外喎。嚇，咁秦宇係法官，佢一路以嚟都係一個好法官。喂，你唔好忘記啊，你以前好信佢㗎，你仲因為保護佢搞到你手受傷啊。咁唔代表佢可以知法犯法㗎。佢冇犯法啊，佢只不過喺行使法律程序嗰陣，將對自己有利嘅因素加以利用啫嘛。呢個係聰明無罪喎。佢連累到無辜嘅人。法庭審嘅係證據，係審唔到道德同埋良心嘅。哇！點解你係咁幫佢講好説話嘅咧？我係欣賞佢，但我更加想你唔好咁緊啫。唔好講我啦，講下你啦。點啊？劉貓嗰邊有冇新進展啊？唉，我一直都有同佢保持聯絡嘅，咁我而家咪15、16諗緊做唔做手術好咯。咁你話佢 cancer 末期，咁會唔會？會㗎，所以而家真係好難同佢講到其他嘢。如果連呢條線索都斷埋嘅話，喂，不如我哋都唔好講其他嘢啊，講翻啲正經嘢先啦。我想你學呢首歌啊，嗱，呢首歌分咗2部嘅，如果你學埋咧，我要和你音 sweet 啦，係咪啊？我學係啊，有排學喎。有排咪有排咯，你試下先，試下。有啲嘢嘅，你聽唔聽到有啲聲啊？你幫我睇下咩嚟嘅先？我買咗成萬蚊嘅呢吉他。你慢慢睇下，我執嘢先。喂，唔係你幫我睇睇啊！喂。哇，嚟咗。唔該。呀，外母啊，我想同你講，有件事發展到今日，我爸爸同埋法官嘅身份係重疊咗，但係2個身份同樣係作出咗維護一位嘅決定，所以我希望有啲嘢你唔好問。而家我同你係一圍唯一嘅親人，如果我得唔到你嘅配合，我會好難幫佢。只要係為一為好嘅，我咩嘢都可以配合。你等陣。你喺邊度揾到㗎？唔係我揾到㗎，係維維揾到㗎。維維？羅文，揾我有事啊？我聽到消息，你個仔去咗自首，咁你呢？阿爸，你嗰陣時你唔係日日上庭就開會，你從來都冇時間留喺屋企啊！但媽咪話唔緊要，因為佢知道你嘅理想係咩啊？就係因為你判咗韓灰龍坐監，我個仆街先至去強姦媽咪嘅，冇嘢嘅，叫大聲啲啊！望咗啊！我叫韓江啊，我老豆叫韓灰龍。記得話俾老公知，喂，記住啊！想玩嘅話隨時揾我。
我永遠唔會忘記嗰個人渣個樣。媽媽冇事。佢唔希望我報警啊！佢唔想影響你，所以佢唔希望呢件事俾人知道。但係第二日媽咪佢過唔到自己，佢自殺。我好嬲自己。有一日我喺街度見到佢竟然戴住媽咪條頸鏈，即刻揸住架車跟住佢。我要佢死！我要報復！老婆，你每日幫我打呔，我都覺得自己係最高光嘅時候。你今次真係唔可以退啊？因為個原審法官突然間病咗，如果我唔接手嘅話，單案就要延期，到時辯方又有嘢講，我推唔到。但係嗰個姓韓嘅黑幫，佢哋勢力好大嘅。我知你擔心啲乜嘢，我唔可以因為驚而退縮嘅。我仲要同所有人講，冇嘢可以凌駕於法律之上。點啊？打住未？爸，接住！喂，哇！好辣到你接。食飯啦！係老婆。阿爸，下個星期咧睇比賽，嗱我哋係戴藍色，阿媽咧就戴紅色。維維啊，你知唔知你阿爸咧最近審緊一單好重要嘅案啊？又嚟？阿爸幾時問審緊案啊？嗱咁嘅，因為呢單案咧就比較複雜啲，要審一個黑幫大佬，咁花嘅時間又長啲，件案又複雜啲，所以今次我哋嘅旅行，阿爸，你法官嚟㗎，你成日講嘢都唔算數，睇比賽係你話㗎嘛，咁而家點啊？除咗審案，我同阿媽咩都唔係啦。或者下次等佢哋再嚟咯。再唔係就等阿爸放假，我哋出國，我哋飛去睇好冇？你自己去。維維，冇理佢，最緊要係咪你都係咁諗？咁我又唔係細路哥，放心啦，維維睇下冇嘢。等我審埋呢單案，我攞大假，我哋一家去旅行，再同你拍拖。好啊，去露營啊，維維中意。老婆，做咩事啊？老婆，
點解你咁凍啊？嚇，老婆，點解你咁凍啊？嚇，點解你咁凍？嚇，做咩事？做咩事？做咩事？媽，點解你咁凍啊？喂，一位，攞張被過嚟，媽媽好凍啊！快啲，快啲，攞張被過嚟啊！你過嚟扶住佢，你過嚟扶住佢，老婆，啊，好凍，媽媽好凍，老婆，老婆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老婆。撞我阿哥嘅人已經拉到啦，劫秦一圍，法官個仔。不過警方封鎖咗消息，仲未知佢人喺邊。東區警署拘留室。阿爸你喺入邊都好唔得閒喎。只要有人、有錢，咩消息買唔到啊？等法院判佢坐監，我保證佢冇命等到放監嗰日。害我個仔嘅，只有我先可以審判。我要判佢死刑。好，我嚟安排。你阿哥而家啲情況點？佢幾好啊！唉，琴日仲問我可唔可以幫佢叫2條女入去添。估計就快好返嘅。別仔，俾心機，我哋韓家將來就係靠你兩兄弟。知道阿爸。嚟，慢低，細啲，你咩歌啊？散仔嚟嘅，你坐好啲啊！咩態度啊？客氣啲好唔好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呢邊咩環境啊？阿長咩事啊？拉我過嚟做乜嘢？你而家拒捕、襲警、藏有攻擊性武器拘捕你得唔得啊？坐啲，唔係告埋你阻差辦公啊！哇！我隻手啊，血啊！你個爛蛋啦，喺差館裏邊偷嘢。你睇緊啲啦，好彩佢唔係偷你支槍咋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古 Sir，
你知唔知出邊咁多壇大龍鳳，全部都係有預謀㗎？的確係有人向我哋宣戰。佢哋嘅目的根本就係秦一圍，所有新收嚟嘅犯都唔可以留喺呢度。我已經同西區警署咧要求支援，接收我哋呢邊嘅犯嘅。嗱，同時上頭亦都批准咗，佢話如果真係人數太多嘅話咧，可以移送去監獄作為暫時拘留。呢一場係硬仗，唔可以俾佢哋得逞。你行得快過，哎呀，快過，好，小心，慢慢，哇，食藥啦。我俾半個鐘你去沖個涼。冇嘢嘛？好似我唔知啊，咩事啊？有冇嘢啊？走啊！江少，呢度醫院嚟嘅。係喎，醫院嚟嘅喎。喂，不如咁啊，你幫揾條女入嚟扮護士咪得咯。你少揾我。喂，睇住你仔，唔使啦，帶埋佢哋走啦，走啦，唔好咁婆媽啦。喂，羅強，孖妹啊喂！因為你係我個仔，我唔會抌低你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。